大家好，我係 Anita，今日係5月4號，而家係泰國時間嘅凌晨1點18分。咁放完工之後就做咗少少嘢啦，跟住呢，就睇翻我想睇嘅新聞。因為呢，我最近呢就想睇翻 JPAS 呢件事。JPAS 呢件事呢係發生喺2023年9月噶啦，咁呢就差唔多未夠兩年啦。就不過都差唔多兩年啦，因為而家都5月啦。咁如果係今年嘅9月呢，就兩年啦咁究竟而家 JPAS 係咩情況呢？咁最近呢，有個 update 嘅喺今年嘅即係上個月嘅4月14號呢，有個 update 嘅，同埋呢，就早兩日呢，陳怡呢，佢就做咗一條片啦，跟住呢，就講翻咗佢會對 JPAS係唔會放過嘅，咁佢會做出一啲事情嘅。咁佢喺條片呢，佢自己都公告咗噶啦。咁我就會同大家交代翻究竟陳怡去講啲乜嘢。咁今次呢，我呢條片呢，只係就報導翻一啲嘅資訊啦，同埋陳怡去講嗰啲乜嘢啦。咁我就唔會加以評論嘅，因為其實評論呢，我早之前即係年幾前啦JPAS 發生事嘅時呢，我已經係即係做咗評論啦，同埋關於陳怡小姐都作出評論啦。咁我就冇再更新，因為我個立場呢亦都係同我以前其實一樣嘅。咁陳怡小姐呢，仍然係對佢自己嘅立場呢都係一樣係冇變嘅咁樣嚇。咁所以我哋就即係冇乜特別，但係佢都會有頭先我睇佢條片嘅時候呢，我都嚇咗一跳你會咁樣做啊？咁樣咁陣間就會同大家交代翻嘅。好啦，咁我而家呢就講翻即係 JPAS 呢件事啦，最新嘅 update 就係香港01嘅報導翻嘅，就喺4月14號。好啦，咁呢其實呢，原來 JPAS 呢喺咁耐以嚟啦最 update 呢就係總共有2636人去報警嘅。OK， 但係呢，而家呢，有一半呢就預咗，即係有一半呢就唔追究啦一半人就唔追究或者係未能聯絡嘅，即係嗰一半係啦，咁唔追究同埋未能聯絡，咁仲有一半啦可能一路都係有跟進翻問緊話嘅。咁呢，總共呢就係拘捕咗80人。80人冇人被起訴喎，暫時未人被起訴喎，咁樣。咁好啦，咁點解呢？好啦，我嚟睇翻成件事先。咁2023年嘅9月啦，就證監會呢就警告呢個加密貨幣平台 JPAS 呢，警方呢展開拘捕行動，包括林作、陳怡等場外找換店嘅負責人被捕。哇，01嗰啲編輯都幾差㗎喎，寫錯字㗎，並呼籲呢苦主呢係報警。事發至今呢已經接近2年啦，案件呢並未落案起訴任何人。根據立法會特別財委會嘅文件呢，截至今年2月底呢，警方接獲2636人報警，逾半呢，即係逾有一半啦，表示不追究或者係未能聯絡。而家呢，就總共呢係拘捕咗80人嘅。咁呢，會計界議員呢，呢個黃俊碩呢喺特別財委會嗰度呢，就提出書面質詢啦，問警方 JPAS 案嘅調查進度啦、受害人嘅總數啦、涉款金額啦，同埋被捕嘅檢控嘅數字等等。咁即係有問到啦。好啦，咁喺保安局呢，喺4月10號呢就回應啦，佢話截至2月28號呢，警方呢就接獲咗2636人報警啦，涉款呢係16.16億元嘅，其中呢1311人呢已經係錄咗口供，666人呢就不追究，而有659人呢係未能聯絡嘅。咁警方共拘捕咗80人啦。凍結咗資產呢係2.28億，包括物業、名貴汽車、銀行戶口、現金等等。案件呢係仍繼續調查，包括
正就不同涉案嘅人啦、涉及嘅證據啦，向律政司咧係徵詢法律意見嘅。咁都成2年嘞喎，咁但係咧就聽保安局咁樣講咧，佢哋而家咧仍然係咁追查緊嘅。咁即係話佢哋都唔會話放低咗唔理嘅咁樣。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報導啦。咁咁而家睇翻佢嗰個即係凍結咧係得2.2億，係啦，2.228億元嘅啫。咁即係仲同嗰個涉款金額16億幾啦，就爭好遠喎嚇。咁都8倍喎嚇嘅情況。咁唔知啦嚇。咁我希望呢件事咧就可以即係可以快啲有啲進展啦。咁其實大家記唔記得咧？就嗰陣時就證監會啊、政府啊就律令咧呢個JPEX 個平台咧就唔可以再用啦，即係停咗去啦。跟住 JPEX 咧就反擊啦，反擊啲乜嘢咧？就係反擊要做個 DAO 嗰個計劃嘅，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啦？咁咧原來咧呢個 DAO 嗰個方案咧就係要投票噶嘛，即係嗰啲 share 嗰啲戶主啊就可以投票，究竟佢哋 join 唔 join 呢個 DAO 呢個計劃啦？咁咧就原來有68% 嘅人咧係贊同係行呢個 DAO 嘅方案嘅。咁 DAO 嘅方案咧，即係話你再要擺錢落去啦，1年之後咧就可以攞翻30%，兩年之後咧就可以攞翻100%。咁問題嚟啦，就嚟2年嘞噃，咁點咧？啲人即係選擇咗 DAO 嗰啲人再擺錢落去噶嘛，佢可唔可以2年之後攞翻呢100% 咧？但係而家睇嘅情況，暫時都好似搞唔掂喎，我都唔知啦嚇。咁到時睇下咩情況啦。所以咧，我就會覺得，我都要講翻少少評論啦。所以咧，陳怡咧早2日咧就出咗條片，會唔會係同呢個 DAO 2年後俾唔俾到錢啲投資者係有關係咧？呢個係 question mark 嚟嘅，我就唔敢評論啦。咁大家要諗下啦，就嚟2年嘞喎。咁如果參加咗 DAO 嘅朋友，佢哋應該會攞翻佢哋原本投資嘅100% 噶嘛。咁究竟會唔會攞到呢？但係我有個 question mark 就係話陳怡出咗條片喎，奇奇怪怪咁喎。咁陳怡講啲乜嘢呢？陳怡小姐呢，佢就話成件事呢都係關黃瓜事。黃瓜唔知大家知唔知啦？就係李首富，因為李首富呢覺得呢呢個 JPEX 呢個平台呢，就吸咗好多水，令到啲人呢就唔願意，因為以前香港都係以投資物業大家賺錢噶嘛，但係而家唔係喎，方向轉咗咯喎。因為有 JPEX 呢件事呢，好多人呢都情願攞啲錢呢去買比特幣、虛擬貨幣，就唔買即係資產啦，唔買實體資產啊，即係物業啦。咁變咗呢啲 old money，即係李首富啲所謂嘅即係大生意就係 old money 啦，因為投資物業啊嘛，就冇咁多生意咯，即係俾咗 JPEX 搶咗啲生意咯喎。咁所以咧，佢嘅意思陳怡小姐咧就話係官商勾結啦，即係李首富咧就聯同證監、聯同政府咧一齊冚呢個 JPEX檔，就係咧夾硬咧 set up 一個故仔。就話咧係JPEX 咧係一個假嘅平台所以咧就係要封咗佢，咁咧令翻咧李首富咧就啲人咧就對呢個即係虛擬貨幣冇信心，咁就唔會再投資呢啲啦，然後咧就將翻呢啲錢咧去買翻即係一般香港人最信奉嘅就係買磚頭啦咁樣。咁陳怡嘅就係咁嘅意思，就係點解呢個 JPEX 會冧呢？就唔係因為係本身係一個雞棚，佢唔認同，佢認同呢係李首富聯同政府係一齊冚檔，就官商勾結，而佢嘅意思就係咁啦。OK， 咁大家自己自行判斷啦。好啦，咁陳怡呢就
佢咧原來一路咧都係有做呢一個嘅，係喺差館咧，每隔一段時間咧就要去翻即係警局嗰度咧做一個答，即係嗰啲叫做乜嘢，我唔記得咗。即係你每定期咧要去翻警局嗰度報到嘅，係咪？即係話你冇離開啊，你會係喺翻香港啊咁樣。咁因為警方咧仍然係要佢每隔一段時間咧就要去警局做翻個報道嘅。咁但係今日咧即係嗰條片啦，最近兩日前嗰條片咧，咁咧就係陳怡咧就係呼籲咗佢會今次咧係踢保嘅。係啦，冇錯，佢就決定咗踢保，佢就話想警察拉佢，係啦，咁咧然後佢就想搞大佢，咁佢係咁嘅意思啦，即係話一路原來咧阿陳怡都有翻去警局嗰度報到嘅，但係嚟緊呢次咧佢就決定唔會啦，佢決定咧就係踢保，就係要將呢件事搞大佢，想咧係同即係你首富同埋政府一齊咬手瓜。睇下邊個贏，佢話要追究到底。咁佢仍然好堅信呢個 JPEX 唔係一間搭棚嘅公司。嗱，呢個咧大家就自己去諗下係定唔係啦。咁會唔會陳怡諗多咗呢？同翻佢以前一樣，即係話都係死雞撐飯蓋呢？咁我就不得而知啦。佢就冇乜變啦，即係仍然係堅持係官商勾結 JPEX，而係打冧佢嘅，然後咧就將希望啲人呢啲錢呢係買翻傳統嘅投資項目，就係磚頭咁樣啦。咁今日咧報道係咁多，希望大家有一個愉快嘅週末，係咁先，拜拜。